呢塊咧係我特登喺香港去到澳門同一位牌友收翻嚟嘅龍寶天哇啦哈拉細頭，亦都咧係市場佢哋叫做醒力嘅佛牌。師兄咧其實已經同我認識咗都好一段時間啦，之前咧我哋都有交收過嘅，而家咧我哋一齊嚟睇下呢一塊牌，拍片醒力。或者佢哋叫做細頭龍寶天咧，有分好多隻唔同嘅玉嘅，有白玉啦、粉紅玉啦、黃玉啦，有分有貼金漆或者冇貼金漆，佢哋即係泰文叫做塔羅。我呢一塊咧，一般人望落去咧都會叫做係白玉，不過咧其實佢同普通嘅白玉咧又有少少唔同嘅。呢塊咧其實叫做 Nergon Group 咧，即係解釋喺一個佛牌當年咧係用一個大桶嚟到稀釋呢一啲所有變成半固體嘅粉末，當然裏邊都有澎湃古曼粉啦喺裏邊，跟住之後一塊一塊咁樣做出嚟。而 Nergon Group 咧係響最底層下邊嘅一塊料嚟嘅。當你用放大鏡望嘅時候咧，Nergon Group 咧裏邊會有好多唔同好微細嘅料喺度，有好多白色點啦、灰色點啦、龍寶天嘅頭髮啦、花粉啦、草藥啦。而呢一啲嘢咧，一定要喺放大鏡下邊先至會睇得到嘅啫。Nergon Group 咧即係解當個粉牌壓到落去最底層嘅時候，即係好似一個茶杯咁樣，去到最底層，佢係最多茶渣嘅，最多聖物會沉咗落去個底度。牌身咧其實係呈灰色嘅，如果睇實物，佢唔係純白色嘅，而且仲會有啲金箔啦，同埋有好多好豐富嘅材料喺度。如果你哋屋企同呢一位師兄一樣，都有佛牌聖物想出讓的話，任何知名嘅大名嘅都可以聯絡我。多謝你哋，我係 ACE 牛公級。